大家好，今次我會用蝦嚟做一個又簡單又惹味嘅金蝦油泡蔥蒜刀削麵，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試下呢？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哋先將蝦處理好佢，將稍為尖嘅部分呢，我哋就剪走佢唔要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喺蝦嗰個背脊位置呢，我哋劏開佢，將蝦腸取出。跟住喺蝦頭呢個位置呢，剪開，將佢頭上面嗰個沙囊呢，我哋都唔要嘅。跟住剪開佢，方便處理，撒少少鹽備用。當水滾嘅時候，我哋將麵餅擺入去，跟住輕輕打散佢，直至到呢啲水再滾起嘅時候，我哋就熄火焗佢2至3分鐘。跟住呢，我哋將麵呢就倒咗啲水去，擎乾水去備用。呢個時候，我哋預備調味，豉油2湯匙，蠔油1湯匙，清水6湯匙，攪拌均勻備用。先將油加熱，之後我哋放入蝦，慢慢咁樣煎到佢金黃色。當兩邊都煎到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就攞起備用。剩落嚟嘅蝦油，我哋就放入蔥頭同埋蒜頭，慢慢咁樣爆香佢。蔥蒜爆香之後，我哋放入刀削麵，跟住慢慢撈勻佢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將蝦擺埋一齊，跟住放入芫茜同埋蔥。冚喺面之後，我哋將調味豉油撈喺面頭，冚蓋，慢慢焗佢大概1分鐘，再撈下煎下佢，咁就完成㗎啦。簡單惹味嘅金蝦油爆蔥蒜刀削麵，咁就完成啦。香噴噴，蒜葱味超足，大家係咪好想試呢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